佢俾我哋嗰間嘢都冇呢個 tire size， 呢個 tire size 3萬啊嘛，佢又冇 Michelin 嘅，咁一定要去到 Vegas 嗰度。空氣嚟嘅有。哎呀，你有問題啊！都未。唔係，佢可能又係花粉過敏。我自己抹鼻啊！嗰件紙呢？呢度有件。我啲紙好粗㗎啦。呢件。你嗰件紙有呢啲啦。呢度有呢啲啊！哦，有得佢嗰啲，呢啲浪費氣，生幣一張，生幣一張，全部生冇。嗱，佢用呢啲慢慢生。嗰啲反而嗰啲盒裝紙跟住又睇佢幼。冇啊，好多層你知嘛？你掹出嚟好多啲層。盒裝紙睇又反而你最平嘅廁紙咧。最好。厚度同埋滑度就。同埋柔軟度。柔軟度啱啱好。啱啱好。perfect， 又便宜又經濟又實用。紙咧可能係好柔軟嘅。嗰啲太硬都唔得，太薄唔得。你睇過嚟嗰啲買嗰啲 T-shirt，你四方盒嗰啲嗬。嗰啲太幼嫩。你哋抹嘴㗎嘛？你抹得完嘴一層毛毛白白嘅。我啱先就有啊。係啱先就有。啱啱佢話係咪可以去第二間 tire 嗰度換，咁就再 cap 翻？嚇？佢咁講咩？佢唔係咁講。唔知啊，你問佢。唔係啊。cam 啊？佢講啊。